喂，大家好，伍迪希即刻吠啊！即係呢個咧，我而家咧就見到有啲咩唔啱咧，電台一聽到咧即刻播出嚟。今日咧就係呢個8:55啊，喺呢個香港電台千禧年代啊。其實呢啲節目都係真係好需要嘅，不過問題就唔係話好似現黑暴嗰個時候咁啊。好啦，咁啊唔好講咁多，佢咧就係食環署署長啊。食環署署長咧，我而家播嗰段咧就係佢主持人啊葉冠霖訪問佢咧，就關於問題話而家講話你哋要求呢個食肆打針，咁究竟咧就係分咩區啦？咁啊，究竟啲咩人要打啊？咁呢個食環署署長咧就回答嘅。咁若果有時有食環署人員巡查咁啦，食環署人員係咪都會打晒針先入去呢啲 D 區嗰度巡查啊？都會。食環署嘅人員咧，其實就係根據即係公務員事務處佢所即係嘅指示嘅。咁所以呢一方面就係啦，我哋會跟公務員事務局嗰個指引啦。咁即係而家指引係點樣嘅？佢有冇可唔可以免責嘅？還是佢應該打咗針乾淨先入去呢個咁乾淨嘅區域㗎？嗱，我諗打針唔係每一個人都一定係合適嘅。咁當然啦，有醫生紙嗰啲係啦。咁但係會唔會有啲冇醫生紙之下入咗去咧？翻返？我而家我諗我哋未執行去到嗰個地步啦，咁但係一般嚟講，我哋會跟翻公務員事務局嗰個指示啦。好啊。嗱，另外就大家聽下呢個咧，即係唔知大家滿唔滿意呢個食環署署長今朝8:55喺千禧年代所講。咁啊葉冠霖問佢話：你而家規定呢個 D 區咧就一定全部咧食客啊咩嗰啲呢個員工都要打咗針啊？咁啊你去巡查？究竟嗰啲你哋食環署嗰啲人有冇打針啊？佢就竟然完全都冇講咧，佢哋自己會有啲咩規定喎？即係咁荒唐嘅。喂，你成個食環署你唔係全部人都冇打針㗎，咁你構思呢個咁嘅做法，你規定人哋話：哎呀，而家呢個區要好乾淨啊！咁你竟然派啲人入去咧，你冇話規定話派一啲要打針嘅人，打咗針嘅員工，淨係話啲咩公務員事務局嗰個規定，即係佢哋處方咧。就完全冇規定喎。喂，公務員事務局大家上去我睇下。喂，整個公務員事務局講嘅打針咧，淨係呢個咧，阿聶德權啊，4月22號咧就有講到，呼籲同多個公務員團體呼籲盡快接種新冠疫苗。咁佢就話咧喺政府總部咧就搞咗呢個會喺未來2個月喺政府總部設立小型疫苗接種中心，為政總同事接種科興或者復必泰疫苗。喂，咁啊食環署嗰啲人就應該就唔係喺政總翻工係嘛？咁啊呢個食環署署長就話跟公務員嘅事務局嘅指引，我就見唔到佢個指引喺呢個佢個 website 度有啲咩公佈出嚟嚇。但係你咧，你呢個食環署咧，你又叫人就食肆啊一定要打針，食客嚇，你哋自己走去巡查，我諗起碼都半個鐘啦。如果你捉到有啲咩人，可能都1個鐘啦。你哋就唔需要規定㗎，即係咁樣荒唐嘅嘢。大家覺得即係呢樣嘢，究竟佢哋究竟即係香港呢個問題咧，就係反映一個 mentality， 即係個 mentality 咧就係話，喂，正如我好多次講過，喂，你高官究竟喺香港嘅大集團嘅投資，從來都冇公佈喎，淨話即係持有啲有限公司咧超過1% 就公佈，喂，你持有長實1%有冇搞錯啊？點知啊？如果你持有長實1%，你可能已經係幾億投資啦。有冇可能啊？喂，根本就大家都唔知道呢啲高官咧，佢哋啊，有啲仔女啊，有冇透過啲咩渠道咧，自己去內線消息啊，去進行股票買賣咧？阿茂知道啊，係嘛？咩 BVI 公司好似一個許正宇啊，佢自己喺佢行政會議嗰個公佈㗎，佢有間物業係 BVI 公司 hold 㗎。喂，咁你究竟你啲 BVI 公司做啲咩咧？冇人知，即係呢個根本咧特區咧腐化，佢哋即係從呢個食環署嘅署長嗰度睇到咧。就你哋咧就要守規矩嚇，我哋啲官員咧唔需要，我哋政府公務員唔需要守規矩嘅，亦都唔知道規矩係啲乜。總之話而家要即係打針唔夠數，我唔知佢哋係咪同復必泰咧當初傾啦，即係哎呀攞咗咁多針藥嚟，要做翻咁多嘅，即係打翻咁多啦，跟住做翻啲咩有翻個結果，即係等於好似以色列咁啫嘛。以色列根本公開啊，係同呢個輝瑞有研究噶嘛，先至攞到咁多針藥啊嘛。唔知係咪咁樣要滿足呢個條件咧？咁你哋而家高人哋打針，即係問題咧。你哋處理呢個咁嘅疫情咧，譬如話我哋睇到呢個而家話打針死咗幾多人啊？諸如此類，當然好多係可能係應該係冇關嘅。咁但係你哋政府有冇公佈過你哋應該已經有嘅數字先？究竟個疫情係點樣？喂，譬如係呢個香港01，佢又講到咧呢個
即係最近呢個疫情入邊咧，就係有幾多嘅嗰個急症室啊，急症室過去咧3月幾咧，到呢個5月咧，就有幾多嘅人，就4月啊，到4月咧有幾多個人咧，就係呢個你等我大家講俾大家聽，有幾多個人咧係即係入咗急症室死咗嘅嚇，咁啊500個啊，咁但係佢係完全冇公佈到年齡嘅，你哋全部都知道㗎，呢個新興呢個究竟科興疫苗究竟有幾多人接種咗？咁啊，究竟嗰個接種嗰個年齡層係乜嘢？咁啊，比對於呢個復必泰，咁啊點解完全都冇公佈過嘅咧？即係根本喂你哋係一味叫人哋打，但係你哋自己掌握晒啲數字咧，你係完全都唔公佈嘅，即係根本你要搞啲乜嘢咧？即係大家有眼睇到，即係淨係今朝咧呢個咁嘅政府講嘅嘢咧，大家就知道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度講到大家暫時講到係咁多，係咁。